其是我偏要爭口氣，從成敗裏冷暖後才知道，絲絲點點永記在於心，凡事不。邊個？邊個啊？邊個啊？搞搞震啊嚇！哦，原來係你啊！羅子健，你死心啦，唔好垂死掙扎啊！你唔係贏硬嘅徐家啦，唔好咁得戚字啊！呢個遊戲我話事，唔到你出聲嘅。你吞併咗華業，葉姓唔會放過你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香港地講法律嘅，講打講殺冇用。葉姓呢隻老鬼啊，早唞啦！你哋只不過係我手上面一隻棋子，受我支配。至於阿雪，佢係我叫永遠都跟住。其實阿雪好憎你，佢一定會反抗。係你教阿雪嘅，阿雪佢對我咁好，佢點捨得殺我？好啊，你要玩嘢啊嘛，我要你自身難保，小心你個方口用。你咪亂嚟啊，徐家啦！我係咁嘅咧，你落我咩河啊？你唔夠我鬥嘅，我一定會玩齊。我冇你辦法啫，唔代表你可以逍遙法外。邦哥唔會放過你，我一定會贏，個 T 一定會受你。